乜還原結構可以醫慢性咳？佢咳咗好多年，中藥西藥都食無數，但一直都唔見好。經朋友介紹嚟醫藝館就診，佢先知唔係氣管同肺嘅問題，原來係後生時嘅心臟開胸手術疤痕，拉扯胸肋骨向裡面凹，胸肋骨壓住氣管，引致佢長期咳極都唔好。30幾次還原結構治療後，唔單止咳好咗，腳痛都冇埋。仲有身形瘦咗，精神好咗。有時候唔一定係器官功能出咗問題，可能係結構歪咗壓住器官，器官表現失常。